好啦，各位觀眾，我哋接住上期內容咧，嚟到咗洋基村嘅呢個位置啊，喺牌坊呢度。咁我哋睇翻咧時間啊，而家咧係下晝嘅4點半28度。唉，廣州已經開始步入夏天嘅節奏啦嚇。好啦，咁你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一睇，我哋叫做廣州啊城中村改造咧。最成功嘅其中一個範例嚇，亦都係為後邊咧即係做咗城中村改造咧，做咗好多模板啊，或者講做好多示範單位作用嘅。今日嚟到洋基村啦，唔知道大家咧記憶中嘅洋基村係點嘅？咁但係咧，其實我細個咧係嚟過一次洋基村啦。咁以前牌坊咧。唔係呢個啊，喺廣州大道中嗰邊個牌坊啊。由嗰個峽嚟嘅話咧，其實咧真係暗不見天日嚇。真係講難聽啲就真係黑掹掹啊！就算係大白天都係黑掹掹嘅狀態。而家咧嚇，大家睇到啦，環境變化非常之大。呢邊咧其實全部呢啲都係回遷樓嚟嘅。起到好高好大，樓下咧有好豐富嘅一啲底箱啊，飲食嘅，方便大家民生嘅都有啊。然後呢邊咧睇翻啊，呢啲一睇就知道唔一樣啦，係咪先？呢啲係咩咧？呢啲咧就係開發商嘅一啲叫做商品房啊。咁啊，大家從唔同嘅風格上面咧睇得出嚟啦，係嘛？呢邊咧主打係靚啊、時尚啊，呢邊咧主打一個咩實用啊、大嚿啊，抵食夾大件就得㗎啦。其實洋基村咧範圍係真係好大㗎，咁包括我哋啱先其實行喺上一集啦，我哋沿住路行過嚟嘅，沿住河啊嗰條叫沙涌啊，沿住嗰條涌一路行過嚟，其實應該咧都屬於係洋基村嘅範圍。咁佢哋咧大到咩程度咧？佢哋最大咧其實會去到珠江新城某部分核心區嘅地咧，其實喺理論上嚟講都係屬於佢哋嘅。我最記得就係以前咧做地產嘅時候啊，跟住咧聽啲人講話以前喺呢一個叫做珠江新城嘅最核心位置咧，嗰個雅居樂大廈嗰棟樓咧，其實咧都係洋基村嘅所以咧成個珠江新城咧，聽講係有一半嘅地咧係俾洋基村出嘅，另外一半嘅地咧係由冼村出嘅。所以咧就一人一半啦，組成咗而家嘅叫做珠江新城。好啦，咁我哋先睇咗呢邊先啦呢度咧好多人喺度飲檸檬茶。呢啲咧就係商品房啊，有咁高起咁高啊！咁呢啲商品房咧係 OK 㗎，有房產證咧可以買賣嘅講緊目前面前呢啲都係啊，全部都係啊，呢啲後邊呢一剎全部都係可以買賣嘅。咁除咗我哋突然間會去睇另外一個區域啊，回遷房啦，回遷房咧就應該係唔得嘅。咁呢度咧，以前呢條路係封住嘅，
而家咧就開翻條路出嚟啊！一路行過去咧，其實就係東興北路。咁可能冇乜概念啊。邊度係東興北路咧？東興北路就係布廠舊址嘅嗰個創意園嗰度。就係我哋上一集見到咧，好多嘢食嗰條街啊！一行出去就係啦。呢邊咧有個小學啦。嗱，能夠睇得出咧，呢個叫新天地啊！呢一個樓盤咧，管理啊，同埋佢嘅檔次咧做得都非常之高。呢間係楊基小學。呢邊咧，其實佢係有優勢嘅，因為咧始終都係佢嘅 location 好啊，而且咧各種各樣嘅配套咧都比較足啊。呢個東山新天地啊，呢個樓盤叫。嗱，呢邊咧係我哋上次冇睇噶。呢度喺邊度咧？其實呢度咧都屬於係呢個叫做外商酒店啊，而家叫做外商商業中心後邊嘅位置。咁其實咧都係同一個地方嚟嘅啫啊！帶大家行一行啦。咁開咗喺小學後門咧，咁無非都係做啲飲食嘅嘢啦。以前咧呢條街咧就咁旺㗎，而家好犀利啊，旺到不得了。呢邊楊基小學，隔離咧做啲文具啊、託管中心啊、飲食啊，都係做呢啲嘢啦等大家過去望望啊！上次咧，我哋係冇行到呢個外商酒店。而家外商酒店咧就變咗咁樣啦。下邊全部都食嘢嘅，咁呢棟樓成棟都係食嘢㗎啦。咁個具體咧，我哋就唔行入去啦嚇，喺外邊咧兜俾大家睇下算啦。因為咧，全部都係商場食肆。半開放式㗎，成個商場。OK 啦。咁我哋翻返去楊基裏邊繼續帶大家睇下。好啦，咁行返過嚟呢邊咧，繼續往前睇啊！咁點解要睇呢度咧？實際上咧，其實大家可能唔知道啊，即係叫做冷知識去做個補充咧，就係其實呢啲樓包括呢棟人保包括外商呢啲樓其實業權上面嚟講咧，都係屬於楊基嘅都係屬於村裏邊嘅地。點解我清楚咧？因為之前我咪話我項目咧係喺呢度嘅，喺外商呢邊嘅，以前外商酒店呢個位置。
咁其實咧，我哋去後尾項目出問題嘅時候，去做談判咧，基本上咧接待嘅人咧都係楊箕村村委嘅人啊，呢個大家知就得㗎啦。咁所以咧，物業歸屬權其實就係楊箕村。呢邊咧我而家見到咁多呢啲叫做商業項目呢個先講嘅先，叫幸福甜品啦，好出名嘅喎，聽講好好食㗎咁都有幾間分店。講緊啲商業項目咧，其實咧喺楊箕村重新叫做徵收咗之後，再重新起翻咧，咁叫做商業項目咧，反哺翻佢哋村裏邊嘅經濟咁所以我成日聽到話，哎呀，村民有分紅有屋租有分屋乜乜嘢咁其實就係咁樣一回事啦。其實廣州嘅城中村咧，我覺得都幾幸福㗎。能夠成為城中村村民咧，以前我哋就話笑人哋農村戶口而家咧恨都恨唔嚟OK 啦，嗱，我哋咧將呢一個商業項目呢邊咧簡單睇咗下咁其中咧仲有一個好關鍵嘅位置咧，就係我哋面前嘅呢棟樓啦。呢棟寫字樓都叫做東山新天地同個樓盤係同名嘅，但係咧其實佢係商業項目嚟嘅。咁我哋行喺前面啦，帶大家睇下。跟住咧，我就去行一行佢哋回遷房嘅部分嗱，呢啲就係收租分紅其實按照我嘅理解咧，楊箕村嘅真正嘅入口咧係喺呢度因為咧我記得以前都喺呢度，就係喺呢一個人保大廈隔離。以前呢度咧就係我啱先一開頭所講黑掹掹嗰度就喺呢度啦，印象好深刻。係啦。呢個就係楊箕村嘅，我覺得佢嘅真正嘅入口以前舊牌坊位置就喺呢度 ，OK 啦。然之後商業項目除咗有住宅咧，仲有呢棟哇，好高嘅寫字樓緊唔緊要？不過咧，講真啦，呢棟寫字樓咧，查實檔次都係一般般嘅啫。咁佢話佢檔次一般咧，就係同珠江新城嘅樓去對比啦。但實際上我哋咁樣睇，其實都唔差畢竟人哋都係三甲寫字樓嘛。不過咧，你話會唔會有啲好知名企業喺度咧？應該冇㗎啦。我印象中，諗好啦，商業嘅部分咧睇晒㗎啦。剩低落嚟睇嘅咧，全部都係啲佢哋自己嘅回遷嘅部分啦。回遷部分咧，一個特點嘅啫。就係大我哋可以睇睇啲樓，放大俾大家睇嗰啲陽台超級無敵大一個，係嘛？我哋面前呢度咧，見到其實都係得2個陽台嘅啫咁即係有2戶人咁我唔知佢裏邊係具體點樣嘅叫做配置啦但係咧，咁你咁計，一棟樓可能都係
4、5、6個單元啊，頂多4、5個單元嘅啫。但係我哋啲商品房啊，正常情況下一棟樓咧可能會有8到10個單元嘅。如果唔係點回本啊？嗱，所以咧回遷房咧最大特點咧就係咩咧？大啊，非常非常大，離譜嘅大。咁啊，當然都唔係全部大晒嘅啊，有啲都係咁細嘅啊，有啲細單位，有大單位，咁啊大細搭配啊嘛，比較合理。嗱，佢哋啲信息啊，其實係有呢個公開欄㗎。嗱，具體我就唔行過俾大家睇啦。咁但係佢會將財務信息啊，各方面嘅啲事務信息咧貼喺呢個公開欄度，好透明㗎。我哋賺幾多錢啊？今年點分紅啊？分幾多錢啊？收入有啲乜啊？都寫晒喺度嘅。咁我就唔過去睇啦。然之後咧，其實你會好明顯睇到呢邊啊，商業部分咧裝修咧都係以灰色、黑色為主啊，比較高檔嘅體現出嚟。呢邊咧佢係以米黃色、棕色為主啊。咁咧肯定要有區別嘅。嗰邊咧係人哋花真金白銀買翻嚟嘅豪宅啊。呢邊咧係因為有先天嘅優勢啊，咁即係話命好啊，出生喺度成為咗楊箕村嘅一份子咁咧就擁有一個咁好嘅居住環境。咁但係咧呢樣嘢一定要分得開先得啊，如果唔係咧啲富豪心理唔平衡噶嘛。就冇話佢唔靚，但係咧一定要有區別啊！呢個係一個關鍵點。而且我見到咧，其實有啲屋咧未有人住喎分咗之後咧租唔出去啊，有可能係裏邊都好靚噶，而且咧都係純封閉小區管理羨慕死我哋呢啲普通嘅黎民百姓。全部都係出租信息啊！一房一廳有大有細，甚至有單間啊！全部都係包租公。咁呢啲信息咧就唔會出現喺對面商品房嗰度嘅，咁只會出現喺咁多包租婆喺呢度啫你醫莫醫眼醫，哎呦犀利啦！呢度係興泰直街全部都係包租婆非常之密集啊！呢邊咧就更加地即係回遷房我講緊更加地貼地氣啲更加生活化啲。咁條路又好開闊啦，又有咁大廣場啦。環境幾好。
嗱，咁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牌坊啊。呢個牌坊近邊度咧？呢度咧其實係近翻呢個中山路嘅。咁呢個牌坊一出去其實就係中山路，跟住你行前少少中山立交咧，掉個頭啊，咁就直接就係可以去翻東山口嗰邊噶啦。咁呢度咧祠堂啦啊！哇！全部都本地陀地啊！哇！將個龍舟攞埋出嚟展覽啊，好威喎！呢隻啊，楊箕村嘅龍舟，好型喎！就放喺祠堂門口，大龍舟一隻。呢個呢就係另一個牌坊啦。有啲唔同啊！呢個呢係寫住楊箕村啊，其他嗰兩個牌坊呢寫住係楊箕啊，有啲唔同嘅喎。咁呢邊呢，基本上都係佢哋啲村民活動區域啊，啲祠堂門口嘅位置。哇，環境幾好。好啦，咁啊祠堂我哋就唔行入去啦。好有意思啊！我覺得楊箕村啊，好值得我哋學習啊！從以前嘅破破爛爛嘅握手樓啊，不見天日嘅一個城中村，變成咗而家咁靚、咁現代化環境咁好嘅一個大型小區。包括行到嚟呢邊，全部咧都係回遷樓。咁呢度咧就唔會好似話我哋上次去冼村咁啊，因為冼村咧確實係未整好，冇辦法嚇。呢邊咧樓下咧你想買水飲啊，想去廁所啊，甚至想揾間咖啡廳你坐低飲下咖啡都冇問題嘅。小區管理全部有門禁嘅，封閉式嘅，非常安全。咁我哋又行返嚟呢個東太路啦亦即係咧牌坊繼續往前行啦，就係呢度啦。好啦，咁我哋咧今期基本上咧就睇得差唔多啦帶大家咧
轉呢個洋基村。唔知道大家覺得我哋呢一個廣州非常之成功嘅呢一個叫做城中村改造嘅案例點樣啦？好，咁咧今日我哋睇住咁多先啦。而我哋沿住呢條涌邊嘅行翻出去，出面咧應該就係行翻出去就係中山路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咧，記得點個訂閱啦，因為我哋每日都更新。大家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嘅內容啦。然之後咧，中意視頻嘅亦都可以點讚之後咧，轉發俾更多人知道啊！我哋每日咧都會帶大家出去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嘅。多謝大家支持，記得要點訂閱啦。今日睇住咁多先，聽日仲有更精彩內容等住大家嚇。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